今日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我終於解晒全部成就啦，係啦，我就係啲新嘅技能嘅，以後我會逐一介紹，係啦，首 Hello，先就係呢個大家好。最久嘅咩啊？呢個弓箭手開始，佢嘅技能係爆炸箭，一個好久，化為攻擊技嚟嘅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就邀請咗呢個 Flash 嚟一齊玩，係啦，你 Hello，見到你見到呢個京都嘅 Steve 就知道係佢嚟㗎啦。換到呢個新嘅唔知咩 skin，我真係講唔出呢個係話佢唔知咩好畫咯。話呢個 skin 唔錯，一定係講唔出嗰種感覺，真係稍為地好，唔好同我爭啊你！斧頭有件就係力量 buff，寫啲字先嚟一下巴打先，嘣！有冇好好玩咧？點解會有咁多個呢個弓箭手嘅？我唔係好明白。跟住就係劍技就係一個識解啊！死！Oh my god！係喎，呢招技係可以打突撞彈飛就有，呢招技係可以。哇！你人咧死咗啦！死啦！機啊！我中間咩事啊？你做乜同個做慘啊？唔錯嘅選擇，但喺你爆咗箭嘅面前都係不堪一擊嘅啫。你要記住，艦隊完全 cap 機，而且你死嚟儲氣，儲氣箭一射落去，乒乓！咦？乜機啊？喂喂，咁好咧！Oh my god！唔好過嚟！Oh my god！唉，都知就唔揀啦。跟住我就話你介紹呢個九招第二鐵客，哇，4條都圍毆啊！3條，你死嘅。4條。我用呢個係 leaping 嚟嘅。當你黐人牆嗰陣時，係啦，第一下就會 wall walk，係啦 wall kick，咁你就可以連跳兩下啦。呢個係 lap 嘅小技巧嚟嘅，其實我都唔知，都係 Flash 教我嘅，放棄啦。嚟，誒見到咪你嚟㗎？有畫出去，嗱大家見到啦，前面有另一個我嘅，係出嚟唔知做緊啲咩嘅，係啦，嗰個就係分身嚟嘅，嗰分身就係可以幫我擋住任何一齊攻擊力，係啦，會冷卻嘅，只要你撳住把劍嘅話，唉，真係可憐你真係，咁你就會暫時隱形狀態，嗱，偷隻傻仔咁跳下跳下咁，係啦，因為呢架 flash 喺隔離，所以佢知道嗰個唔係我嚟嘅，嚟啦！Oh my god！唔好過嚟，走啊！走啊 ！Flash！哎呀，死咗添，再要死咗添你真係好唔具隊友，係啦，咩架可以雷隊友嘅，真係小心咩架，見到咩架即刻走。如果你係咩架嘅話就雷人啊，放心地火力全開，雷隊友啊，一定好啱你嘅呢個選擇。所謂雷隊友簡單，殺人難啊！雷隊友即夠簡單同隊友，只係放火燒隊友就得㗎啦。誒，咁多咁惡師嘅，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唔好走啊你，唔好走啊你！呢個 Alex，呢個 Alex，踢咁多惡師有咩用得咁多？哎呀呀，哎呀呀，哎呀，哎呀呀你，去死啊你 ！Flash，使咩話添？嗱，有啊，出去嚟，放火燒我真係咁夠薑。
Alex 係啦，我哋而家嚟呢個 cam 基地嘅狀態，而家開始就會搶 Q 嚟，而家開始玩呢個。上次就因為過度激動啊，換翻個職先，換翻個職先，換一換。哎 ，Flash，你計錯一步啦。嚟，叉叉底，打死 Flash 先。你死緊啦 Flash！請問使用9招？請問使用9招？嗰支9招得我可以模仿嘅啫，你唔可以模仿。Oh my god！哇，你揀呢個職啊？公平喎，唔公平喎你。唔公平喎！呢一個係9招 cam 基地方式之一。Oh my god！即刻轉職業，即刻轉職業，即刻轉職業！我錯啦，對唔住。喂，追夠未啊你？隊友，反擊！你食屎啊 Mono！打我打得咁開心啊嗱！你打我打得咁開心啊嗱！真係啊！cam 我點搞到冇血，差啲死喺你手上，真係幾唔抵啊！死喺你手上，一命換一命。雖然你嘅道理我明白嘅，大佬劍都係啦，劍都唔可以死喺手上先得㗎，係咪先？你太睇先，你做乜一言不發啊你？而家先講嘢做乜啫你？知乜啫你？你講啊！係吧，繼續。係啦。走晒嘅點解啲人？有得機啊？你講俾你聽咩㗎？冇得機喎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就冇人嘅，咁我哋陣間 cut 片，陣間翻嚟咧，有人嗰陣時就係啦。兩個一齊係啦，行啦。咁啊翻到嚟啦，有人啦，我哋就介紹我魔法師用技能啦，係咯。魔法師唔係全部即係雷友呢家嘢，你可以選擇唔雷嘅，唔一定要雷友嘅。你可以女友都好勁嘅，有魔法師。係咯，你唔好以為好似之前嗰啲打嗰啲垃圾魔法師，彈散咁打幾下就散咗，仲散個刺客，至係起碼嗰啲有嗰啲乜崩啊嗰啲啦，起碼啲人咧。我喺中間過嚟啊！啊！哦好啊。斧手記就係我唔記得咗斧手記係咩？哦係啊，火冰場斧手記，不過我得咧，所以係好快解。我係用火球嘅斧手記。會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就撳住草力，跟住學咗支技能叫激光炮。我哋係咪藍隊啊？嚟啦，激光炮等敵人啦而家。我哋係紅隊，打藍隊。戰馬先，逐你係咪啲逐戰馬？嘣！都唔同。大家見到而家支閃咯。係啦，跟住我千穿30呢一個一定要學到呢個咁久。Q 技變成巨漢。係啦。喂，Oh my god！喂 ，Oh my god！做乜彈飛我？你好嘢 ！Q by first Wono 咩事？Q by first Wono 你自己睇下，你自己睇下咩事啊？我問你咩事啊？而家係我問你咩事啊？你問我咩事？嗱，一支炮發過去，我似光速咁快 ！Oh my god！ 唔好過嚟啊你！我哋呢個係直線，完全唔係拋物線嚟，去死啊你！打唔到添。呢個魔法師，呢個 Oh my god！ 好啦，呢個弓箭手好難搞。Oh my god！ 上冰封我，你個 Alex 啊！反我9招啊！處理炮一嘢縫落去。
唉，唔可以咁久㗎，知唔知啊？呢個 Alex 係我㗎啦，走唔甩㗎啦。係啦，Oh my god！俾火燒，俾火燒。上邊俾男仔霸住，即係話上邊有人啦。好，你食屎啊男隊！邊個？Oh my god！俾人背刺，唔係係側刺，背刺係後面背脊刺過嚟，係痛0.5格傷害嘅，即係扣多0.5格。哇哦！嚟啦，瞓落去，打唔中。燒死咗直接，燒唔死？你係咪俾你自己累死咗啊？嚇！唔係啊，雷德冇影下啦呢啲。嘣！搞掂嗱，見到啦，一下就一件。咦？呢度有個爺精嘅弓箭手喎，你放上先，費事射次，再儲力。Oh my god！呢個咩彈嚟㗎？點解你咁廢做彈做得你咁雷嘅嚇？垃圾彈一隻。好地地做咩用呢個泰沙頂啊？會死人㗎會，真係嘅。哎哦，Alex 就係呢個我嘅羅中物嚟㗎啦，呢個 Alex 完全 cam 基地式。我哋而家介紹意外 cam 基地，首先殺敵人，然之後你要同你3個隊友霸住自己嗰個點，係咯，跟住你就要3條殺敵人，睇下可唔可以3打5，如果得嘅話，恭喜晒，你已經可以 cam 基地㗎啦。如果唔係你就做細方力敵，或者俾人 cam。乜後面有人嘅？小心，上面有 Lance， 你死啊你！激光炮嚟，打唔中添，唔好死啊 Wano！ 見住你傳奇嘅一刻，唔好死啊你！嚟，好定氣，啲嘢去搞掂，登咗落街，幾開心啊！誒落水喎朋友，唔好走啊你！變個巨漢先，移動速度減慢。唔好走啊你做乜走啊你？嚇？做乜走啊你？做乜走啊你？減翻變身先，冇乜血。發現呢個野生 Alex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啊咁厚血嘅咩英 Sir？隔斷心嚇死！嚟激光炮近距離縫一下，好似無動於衷咁。條巴都同我揸血包，下年先啦，試下。點解都係 Alex？咁多 Alex，Oh my God！你食屎啊！射中佢，跳咗一下。都之後啦嘅時間，乜無限法就好啦，真係。你好啊喂 ！Oh my God！成中，太自啲嘢呢個相反，冇計。嚟冰茶，打翻生。睇下先。咦？哎呀，你喺呢度變身巨漢，絕世巨漢。嗱，變咗身之後係隱形嘅，撳 Q 就係咁嘅話，你就可以減低移速，加強呢個攻擊力，係一個好狗嘅狗招嚟嘅。你做乜上嚟啊？你嚇做乜上嚟啊？嚇隊友，好彩冇打到落去啫，打到落去嘅話，死雷 XD， 你做乜啊你？冇雷我嘅嘅，嗱唔關我事啊。唔知一粒邊個放風球砸我落去樓下咧嚇，唔知邊個咧嚇，真係雷友雷霸冇極限都係打咩架？一係就戰堅咁樣打，一係就雷霸冇極限，得兩個玩法嘅啫。哇咁都得嘅咩？搞掂！殺咗啊！我以為嗰下我殺嘅添，因為啱啱閃中嗰一下啱死咗，係咪以為我殺咗咧？嚟準備好，1、2、3，風！真係，個風先。
贏咗啦，穩定咁樣。知唔係絕對嘅。嗯，嘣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掉咗落去樓下。邊個？Oh my god！係啊，呢個成就技能係好 OP 嘅。你等我做埋呢個十把好，唔係我之後做到呢個十把好 game 嘅成就技啦。做到嘅話，我就可以騎馬啦。嚟放一下，真係好好玩，真係。都走啊，阿力士，準備發射，再打 delay， 死咗啦！死啊！咩啊？雷我啊想雷我啊！雷有雷，中間上面，我贏咗。贏啦！個魔法師企喺上面啊！我企喺上面。雷有一號，雷有，請勿再雷，魔法師就要撳雷噶啦，係咯，因為點叫咩價咧嚇？係啦，今日就到呢個就完啦嚇。如果中意我啲片就訂閱我，又或者 follow 我嘅 Instagram，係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係啊，轉先，拜拜。